冇問題啊。盡量高啲啦，我哋即係一張台。我費事遮住，我喺度都得。加埋計數機嗰啲，係啊，我已經睇小學係咧。OK， 好啦，咁啊Zoom 嘅朋友就我哋只能夠現場咁樣去播啦，好嘛？咁大家盡量未必照顧到咁多，好嘛？咁啊盡量即係有問題就喺個 Zoom 度問咗先，係啦。Let's say 去到後半嘅時候咧，我哋先再去即係解答下大家問題咁樣啦。好，咁啊，早晨咁多位同事，早上好熱鬧㗎嘛？平時係咪都係咁豐富㗎？我哋咁多人參加嘅，差唔多話 Facebook 即係代表我哋個 training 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啊嗱，今日咧就長話短説啦，我哋會講呢個保費融資啦。OK， 咁就其實保費融資咧個課堂裏邊咧，我 suppose 係應該要分兩節嘅。因為咧第一個咧就係要先。你要做到呢件事，你起碼都要認知咗先啦。係啦，即係你起碼要識得點樣去計算啊，去認知佢係乜嘢嘅一件事先。OK， 咁先了解認知咗有個 knowledge 啦，然後先我哋諗下咧點樣去揾嗰堆客人，同埋點樣去做 presentation， 都應該係分開兩下嘢嘅。OK， 咁啊嗱計數咧，我想問下大家對於計數呢方面咧，有冇啲好大嘅恐懼先？有冇啲同事有好大嘅恐懼？有唔怕講喎，會特別照顧下你喎，係咪你啊？唔係㗎係嘛 ？OK， 真係冇，我只會唔中意，但係唔係恐懼。OK， 你唔中意咧係咪？但係都處理到嘅。OK， 嗱咁當中咧其實又唔係話好複雜嘅一啲數據嚟嘅，不過咧就都真係要同平時咧我哋去 study， 譬如大家買養生或者買普通醫療啊危疾嘅產品咧，相對要計嘅數字咧可能會多啲啲，係啦，純粹多啲嘅啫。但係你其實理解咗個 concept 之後咧，發覺原來都係。即係都唔係嗰啲咁困難嘅一個情況嚟嘅。好啦，咁啊想問下大家先啦，保費融資對於你哋嘅印象當中咧，或者任何都可以講嘅，好嘛？你覺得保費融資是什麼咧？我想睇下大家嗰個即係認知個程度去到點樣樣先。OK， 係，覺得係點樣樣？嗰張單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做一個價值係好低嘅，係啦，聽到呢幾個 keywords 啦，單有抵押啦，個息又好低啦 ，OK， 咁啊有冇聽到兩位朋友仔嘅分享？好似保費融資咧，借錢買保單 ，OK， 咁借錢買保單啊？OK， 即係將頭先個 process 用完整嘅中文再講一次，唔該晒你啊。OK， 咁啊，仲有冇其他嘅朋友仔對於保費融資嘅任何概念好，你認知好定唔好咩都好啦，總之都分享一下。有冇？等於借錢買樓。等於借錢買樓 ，OK， 類似咯，類似借錢買樓，不過就唔係一個 physical 樓，係一個哦，多咗啲深啲啊啲，唔係一個 physical 嘅樓，係一個保單喎，又好似係啦，即係嗱，聽到咧幾個朋友同事都有講咧，就話都牽涉到有借錢啦，有去買保單啦咁樣。其實大家咧，我相信咧都有一定嘅 concept 嘅，其實都係好類似嗰種啦。咁我大概講一講咧，保費融資嗰個做法係點樣樣先？其實咧，一個圖咧，可能大家都容易去理解明白嘅。都睇到係咪？好似係一個 OK。嗱，考下大家先。閃耀全程係一個有條件供應嘅單啦，定係一個一 A 過嘅單嘅？一 A 過啦 ，OK， 係啦。咁即係話咧，我當咧第一年呢個保單，我當做閃耀全程咁樣㗎 ，OK。咁張保單咧，嗱，我當張保單，我唔用美金啊嗰樣嘢啦，即係簡單啲去運算啦。我當一張保單100萬 ，OK， 講第100萬。呢個保單，咁想請問下大家啦，咁多位人生規劃師啦，咁多位代理人啦，咁
咁去到10年之後，呢張保單，呢一張閃耀全城嘅保單，增長去到幾多錢咧？84萬到，係啦，即係40-50% 左右度啦，係啦，個水平係差唔多嘅，即係呢一個增長嗰個比例係差唔多嘅。咁即係話咧，張單咧去到第10年嘅時候咧，OK，中間就係咁啊嘛。正常你買唔同保單，我哋買匠心好、全家保咩都好，總之儲蓄個保單，你買完之後就擺喺度㗎啦，就咁去增值㗎啦。OK，呢個理解啦。咁咧，原來閃耀全城呢張單，我覺得原來去到第10年嘅時候咧，我就大概咧個比例個貸款咧，我當1.5%。41.5啦，呢個就係嗰個保單嘅增長，係閃耀全城嘅增長。咁咩叫做保費融資咧？就係保費融資咧，就係喺低分嘅時候咧，保險公司都係要買，都要收到100萬嘅呢個 premium 嘅呢個保費單嚟嘅。OK， 只不過咧，佢收嘅保費客人俾嘅保費咧有唔同嘅途徑。OK， 咁我用呢個啦，舉個例子啦，唔需要自稱先。OK， 我當1秒裏邊咧。我37分賬，即係咧30%係個客人自己銀行包嘅錢。OK， 咁保險公司會唔會話啊？好啦，你俾30%，我就幫你 issue 張單啦，會唔會咁㗎？一定唔會啦。咁70%嘅錢喺邊度嚟啊？OK， 另外嗰70%咧 ，bank 嗰度嚟嘅。咁喺周大福人壽嘅角度，我係咪已經收晒100萬呢個標面？我唔理個途徑邊度嚟㗎啦，總之我收咗我就支持呢張單㗎啦，就 invoice 㗎啦，理解係咪？好啦，咁去到呢個情況之下，呢張單完前咧，我俾10%保費啦，30%我俾嘅，銀行就俾咗70%啦，理解？然後去到第10年之後咧，張單已經增長咗6倍，去到1.5度，即係或者打1.4、1.5度啦，用1.5比較容易啲去計算。OK。張單已經增長到1.5啦，咁我想問下呢張單1.5所有嘅錢係咪屬於我呢個客人㗎？係嘅 ，OK， 咁有幾多屬於我咧？30%有幾多答案？個 split 咯，應該係30個 split 咯。一開頭100萬出嚟，100萬。呢150萬嘅保單嘅價值裏邊咧，如果嗰刻我要上單要退保啦 ，OK， 咁我首先咧呢150萬咧唔係完完全全嗰張票入過嚟嘅 ，OK， 因為首先咧有借有還啊嘛，係咪還得起先同借啊嘛？所以咧我要先將個150萬當中嘅70萬，OK， 我要還邊個？俾我講。咁請問剩低係幾多？180萬，係啦。咁呢80萬咧就係完全屬於我。咁即係話咧，我用30萬呢溫，我俾30萬啫嘛，係咪？然後10年之後我就攞翻80萬啦。誒，個增長咧，大家明唔明白呢一 part 先？理解得未？理解晒。其實部分先。可以收工啦，落堂可以落堂啦，可以出馬啦。係啦，點啊？但係你都要俾銀行 interest 啊。冇錯啦，係啦，因為銀行會無啦啦借俾，係啦，無條件咁借俾我哋啊。會噶嘛？咁啊當中有個乜嘢代價？會嘅，利息代價咯，係啦。咁所以頭先咧聽到有同事講話啊，利息啦，要借錢啦，利息又好低啦，所以今日咧我哋係要搞清楚究竟個利息係幾多先，點樣去計我成個即係保費融資嘅呢一個利益係點樣樣？係啦，我哋先搞清楚呢一個 knowledge 嘅時候咧，我哋下一步咧先諗究竟乜嘢嘅係人嘅匹配，我哋同埋點樣去使用佢，分開兩種嘅。所以今日咧就見大家都好有紙有筆，係啦，有晒計數機咁樣咧，我哋一齊去計一計呢個數字啊！大家都喺個群組裏邊係嘛？即係嗰個 MFA 嘅 training 嗰個群組裏邊，係啦，唔係就自己出聲，要時間去㗎。OK， 好，
非凡先生，係呢張保單咧，嗱閃耀傳承啦，頭先大家講過，閃耀咧就係整付保費嘅保單嚟㗎嘛，即係我唔需要供款嘅，我一批過咧就完成咗㗎啦，整付嘅。嗱，知唔知點解我會做30萬美金呢個 current， 即係呢一個保費啊？點解唔係10萬？點解唔係50萬？點解即係咁零丁咧？30萬咧，return 最好。加個俾少少 hint 俾大家。我哋買橡心咧，記唔記得嗰個額度如果大啲咧，即係橡心係啦，即係如果係做5000蚊美金一年，同埋1萬蚊美金一年，嗰、個最後嘅回報會有分別啊？會有分別啦，就因為有個大額折扣。喺閃耀傳承呢個世界裏邊咧，全部都有嘅。係啦，咁個起標咧就會係30萬美金啦，所以佢會係用兩個咧最唔同嘅一個 return rate 嘅。10年咗之後咧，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就因為佢 day one 嘅時候會有一啲嘅 discount，所以咧我哋通常就以30萬做一個目標啦。OK，嗱，閃耀傳承可以做到保費知呢陣啊，做到30萬啦。OK，咁你見到咧30萬呢一度個整付保費30萬啦，大家見到啦。跟住保險徵費要俾嘅。OK，嗰張單都有㗎啦，保險徵費。即係呢個係我唔記得由幾年嘅時候開始就已經有呢一樣嘢。咁咧，所以 total 咧，客人咧佢要俾30萬10個幾，有少少尾數啦。咁你見到喎，有一句係特別少少咧，喺其他橡心啦或者全家保嘅單裏邊咧係唔會有嘅呢一個時間嘅。做咩啊？係啦，保證現金價值，仲要係保單生效日之保證現金價值。OK，但原來呢一粒數咧係好重要嘅，呢粒數係好重要，點解咧？點解咁重要咧？保證呢張單係有發成嘅。係啦，即係話咧，如果個客人嗱，我唔當保費唔知先啦，我當就買閃耀傳承呢張單。如果我擺30萬落去，我唔知咩原因突然間，我第二日即刻係好需要用錢喎，我想 surrender 佢，我要變翻現嘅。OK，即係如果係咁樣咁極端嘅情況之下咧，個客人咧係可以即時攞翻咧24萬嘅。嗱，咁呢一樣嘢同我哋嘅全家保啊，或者同我哋橡心呢啲 plan 咧，嗰個最大嘅 difference 係啲乜嘢啊？保證要跟上成日就真係睇話你橡心嗰啲你想攞出嚟，少好多錢。係啦，近乎第一年咧，好似係冇錢攞嘅喎。橡心如果第一年surrender 或者全家保第一年 surrender 咧係冇嘅，或者剩翻1-2% 嘅，係極少嘅。OK，咁但係呢一個比例咧有幾多成？即係我俾80%，係啦，就大概80%嘅。咁所以我哋記住啦，嗰、個 day one 嘅 cash credit 啦，day one 嘅 guarantee 嘅 cash credit，首日嘅保證現金價值咧就係80%，係啦，即係100萬，退保就攞翻80萬。唔知類推啦，嗱呢個要記住嘅，呢個要記，因為呢一個價值咧係直接影響咧我哋做保費融資嘅時候，首期要俾幾多錢，利息要俾幾多錢，係有好大嘅影響嘅。所以咧，我哋呢隻單咧係80%。OK， 咁啊市場上有幾間保險公司有做保費融資嘅，即係譬如 AIG 啦、AIA 等等啦嗰啲，其實大概嗰個比例咧都 around 係80%左右。咁所以我哋都係市場去睇齊呢一樣嘢，得80%嘅，80%算係一個都不錯嘅一個比例嚟㗎啦。OK， 咁記住我完咗之後，我要問翻大家80%啦。跟住呢個嗱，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 table 啦，係每一個產品裏邊咧，佢都會有嘅。你見到保證唔使講啦，guarantee 一定有㗎啦。OK， 跟住非保證紅利啊，咩累積利息啦，同埋中期紅利加起嚟咧，即係呢一個加呢一嚿，再加呢一嚿就等於呢
請問下在座咁多位，呢一張單如果 total 連埋 guarantee 連埋 non guarantee 咧，嗰、個break even 嘅話係幾多年？4年啦，大家睇到啦，係咪？4年啦。咁如果去到第10年嘅時候，個增長有幾多%？50%嚟，因為我 total 計㗎嘛。嗱，即係我30萬加嗰堆嘢零啦，再加14萬嚟咧，咁我個 total 嗰刻我 surrender 咧就會係40萬。OK， 咁呢個情況係咪同呢一個係理解啦嘛？所以呢個就係好強之嘅方式，就係講即係咁樣，大家理解就係用呢一種方式嘅。OK， 咁個問題就係話啦，頭先有同事問，咁我要俾利息㗎，我唔會咁傻無條件。你借乜鬼你都要俾利息㗎啦，係咪？咁但係頭先有同事講話，個利息好低喎，幾低成點樣咧？咁我哋咧而家要去另一個 PowerPoint 即係都有 send 出嚟嘅，呢個啦，好快唔知月15號出嘅。咁呢個 PowerPoint 邊度揾到咧？108有108咧，直頭有一個 corner 位咧係講住保費嘅，即係好似我哋睇我哋自己嘅業績啊。睇招募啊咁樣，特別有個 corner 咧係講保費嘅。嗱，佢好多內容嗰啲我唔特別再細講啦。咁我哋先睇一睇，好多字。好，請問一下，上面呢一堆銀行，大家應該聽過啦。係，咁呢幾間銀行咧，7間銀行咧，就係同我哋周大福人壽嘅保費融資有合作嘅。理解合作係啲乜嘢咧？即係話個客人如果喺周大福人壽投小苗傳承，佢又想用保費融資呢個模式嚟到去行呢張保單嘅時候咧，佢可以去呢幾間銀行嗰度。所以咧，你見如果要做保費融資咧，個客係要2 part 嘅。第一 part 先投咗呢張保單 ，OK， 然後我哋就再去銀行嗰度去做呢個係。所以佢要咁而我哋公司 Highway Work 嘅同事Ivan 咧，佢就比較咧，我哋計算過啦，嗰個 offer 比較靚少少咧，就呢一個叫咩啊？天星銀行。請問天星銀行個分行喺邊度？係網上係啦，冇錯，係 virtual bank 嚟嘅，佢唔會有個實體嘅，但佢都有個 offer 係啦，喺尖沙咀嘅時德會中港城。係啊，係啦，中港城嗰度。即係呢啲都係好容易去嘅地點啦，但係佢唔會有鋪面，佢唔似得中銀匯豐啊咩求其都可以揾到一間嘅，佢 virtual bank 嚟嘅。所以咧，當個客人要做申請嘅時候咧，佢可以佢嗰次特別係即係優待我哋呢邊嘅客人啦，你可以咧同個客去尖沙咀嗰個 office 度去辦又得，或者咧佢唔想行咁麻煩咧，去網上面處理都得，係啦。因為其他嗰啲銀行咧，個客人係要親身落去個分行度，冇得代嘅，冇得揾人去代嘅。要親身落去嘅，所以要約人。咁而天星咧，佢就有個即係呢個嘅活動喺度，佢可以去office 度又得，又或者去網上手機嗰度處理又得。Okay. 好啦，重點嚟啦，大家見到哇一大堆數字，想問下我哋逐格去睇，咁大家可以跟住我。好啦 ，P 等於5.5，請問 P 係通常 apply 係啲乜嘢嘅借貸嗰啲會比較多 ？Highway 留意我記得我其實嗰啲會係啦 ，OK， 甚至乎有啲而家好興就係要做啲 tax loan 啦，因為稅貴啦嘛，大家收到綠色炸彈啊嘛，哇！突然間要交大嚿稅，冇咁多錢喎，要去借貸喎，咁好多時咧都係用 P 呢個數字咧嚟到去衡量嘅。咁 P 咧，間銀行嘅 P 咧可能有少少不一樣，但係個水平會相差太多。譬如咧，你見到仲有邊個係5.5啊？建行啦，係啦，南洋都係啦，個 P 咧都係計5.5。咁邊間係高啲啊？富邦係啦，富邦咧就5.6。咁所以咧，我哋想 check 一個最 update 嘅 P，因為呢個卡邦已經係5月10幾號啦嘛。如果我哋想 check 個最 update 嘅 P， 請問可以喺邊一度揾到？明白。208都未必咁 update 嘅。嗰間。
係啦，你去翻嗰間銀行嘅網站就揾到㗎啦。OK，甚至乎你 Google 嘅 search，即係我哋試過 search 就係恒生 P，跟住就打咗出嚟㗎，佢係會最 update 嘅，佢會寫翻更新於幾時咁樣。咁所以咧個 P 咧嗱，大家記住 P 係會整人先，好嘛？咁我哋首先理解咗 P 天星銀行就會好啦，呢個字而家好細，最高貸款比例係啦，最高貸款比例下邊都會住啦。首先退保現金價值係幾多 percent 啊？90%。即係只係少嘅你投保嗰張保單，譬如你100萬嘅，咁 guarantee 你80到180萬，咁如果佢攞80萬，就借到。係啦，但係有時講一堆嘢，請問大家理唔理解咧？呢啲講堆嘢，咁你講一堆嘢係。OK，嗱，大家記住90%。想問下頭先我哋閃耀傳承嗰張保單30萬啊嘛，記唔記得有一個數字好強調大家一定要記得 Day One 嘅 cash value guarantee cash value 係啦，係幾多錢？24萬。OK，咁請問呢條數點計？就係買90%，係啦，大家好熟悉啦。即係話24萬嘅90%咧，24萬美金啦。OK 嘅90%咧，就係天星銀行咧願意借出嚟俾客人。嗱，咁但係24萬係乜嘢嘅 currency 嚟㗎？乜嘢貨幣？美金啦。OK，但係我哋唔買保險，通常我哋找數用咩？港紙喎。OK，嗱，雖然話美金港紙就即係叫做掛鈎啦，但係都有區間位㗎嘛，係咪有區間位㗎嘛？即係每一日都有少少浮動波動嘅。咁呢個咧我就未好清晰去問天星銀行係啦，但係通常咧我哋以往經驗咧，我哋咧嗰個銀行借嗰個 currency 嗰個rate 咧係相對會保守少少嘅。嗱，即係佢未必會借捉晒我哋而家即係通常會講話7.8未必嘅，通常7.75係啦，通常會保守啲，就計7.75，即係以下面嘅7.75係啦。咁所以大家攞部計數機或者電話多篤，嗱頭先30萬嘅80啦，即係幾多錢啦？20萬美金。如果根據佢頭先阿 Chris 嗰個牽殺切殺，我哋係計7.75嘅，即係港紙幾多錢？24萬乘7.75就係180幾萬啦。OK 嘅幾多 percent 啊？90%啊嘛。167萬。係啦，即係咧嗰張單嘅嗰個天星銀行借出嚟嘅錢咧，就會係港幣嘅錢啦。一幾多？160，164,000。呢個咧就係同呢個 Airstar 借錢出嚟嘅，呢個理解啦。呢度翻翻其實睇線條啦，記唔記得嗰張單？我哋實際周大福銀實要收幾多錢㗎？30萬美金啊嘛，係嘛？咁30萬美金即係港紙係幾多錢啊？232萬先，7.7，232萬。嗱，我哋公司係收係咪收7.7？係啦，我當係啦，7.8，7323好精準啊！我當拉 average 最計，我哋唔好咁複雜啦，我哋當7.8係啦，我當周大福銀實數啲，我哋用7.8去計算，30萬美金234。OK， 134萬，呢個咧就係周大福銀實要收嘅錢啊嘛。OK， 咁請問啊，有兩筆數，好淺色啊，234萬係周大福要收嘅錢。跟住銀行只係能夠俾167萬啦。咁請問客人先生小姐，我60加手數16萬，66萬嘅6,000啊。呢個就係客人咧要俾嘅嗰個，即係話咧我俾66萬6,000啦，OK 呢個現金係啦，我就可以咧將呢一張單咧就生效咗啦，200幾萬，即係話我俾60幾萬咧，我就擁有張200幾萬嘅房單資產。好啦，大家搞清楚乜
乜嘢叫做90%？咁大家睇翻咧，嗱有啲銀行咧佢唔一樣嘅，即係嗰個首日嘅貸款比例，邊個比較高啲啊？貸款比例邊個？邊間銀行比較高啲？當然啦，富安啦 ，OK， 即係佢可以借90%喎，咁即係話佢借多過1674000啦，定係少過1674000啊？多。係啦，咁即係客人要俾出嚟嘅錢係多定少咯。OK， 所以呢一個比例咧係有影響嘅。頭先 recap 一下先，我哋保單嘅 day one cash value 有冇影響啊？影響啦，係咪？如果個比例上係高啲嘅時候，我哋借嘅金額可以多啲啦。所以保單首日嘅退保價值咧係有影響。第二，銀行借幾多個 percent 都有影響。好啦，然後咧，我哋就要計一計落，喂，銀行頭先講唔係無條件借錢噶嘛，佢要有利息要收翻噶嘛，咁問題利息幾多先？我哋睇一睇啦，會睇咩即係嗰個優惠期啲啦，總之去到6月30號前咧，大家都仲有時間可以追下嘅，所以今堂應該可以追埋嘅。OK， 咁咧佢有兩個 rate 嘅呢度，先唔好睇香港，我哋睇 T 先 ，T 天星銀行嘅 T 係幾多 ？OK。減幾多？即係實質個 rate 係幾多？4.85係嘛？咁請問4.85應該乘邊一粒數字咧？我哋呢一個數有冇人覺得係乘234萬？我覺得乘167萬嘅164萬。有冇人覺得係乘呢一個65萬先？大部分都係計呢一個數字咯，係嘛？因為 ASR 啊，佢真係借呢個錢俾我哋噶嘛 ，OK？佢真金白銀借俾你，我哋真金白銀還翻錢俾銀行啦 ，OK？咁請問每一個年度係啦，我哋 T 減6.5嘅，即係4年8幾咁樣啦 ，OK？咁請問即係1年落嚟咧，我哋要還銀行利息幾多？佢都200幾嚟食，係啊，再加上有數，個爆嗱，邊個未計到啊？可唔可以舉手咧？我知道，因為如果你再落去咧，就好差唔多。係咪真係計到㗎？計到嘛？唔使尷尬喎，唔得就 raise 收咗邊個位？你 get 到？400。咁啊，就錯咗。咁依家大嘅人低嘅。之後咧，佢可唔可以貸款？然之後嗰個係話貸款但係最後生活個位就差唔多。呢個牽涉到有時間值咯，因為你要先借，然後咁冇嘅，即係除咗我覺得買一張保單咧，除咗真係實際睇到利益咧，仲有好多後邊嘅 benefit 咧係成功嘅，即係例如呢張保單，陣間可以講多少少啦。呢張保單佢個 guarantee value 咧係真係一個好大嘅賣點嚟嘅，即係所以我哋喺21、22年嘅時候咧，係用呢個 point 咧係贏咗好多單啦。咁啊，陣間再 share。嗱，咁啊，大家計一啲啦。咁請問下面仲有一個嘅乜嘢？係1蚊嘅 high ball， 咩叫 high ball 啊？應該有啲世界人驗測式，銀行同驗測式。係啦，銀行同驗測式。咁請問咧 high ball 又冇寫喎 ，P 你又有寫 high ball 你又唔寫，但係要加1.3喎，咩料啊？ high ball 係每日都可以浮動嘅，係啦，每月啦，我記得。
每日係啦。咁請問點樣去 check 到呢個 HIBOR 咧？嗱，HIBOR 咧係另一個喺銀行咧做借貸嘅時候會衡量嘅一個利息嘅一個數字嚟嘅。咁喺邊一度去睇到咧？我就 share 個網站俾大家。我先多幾個。嗱，大家記住 HIBOR 先同埋 HIBOR 呢個。咁 HIBOR 邊一度揾到咧？大家打 HIBOR 咧，其實已經彈咗出嚟。今日3號啦，係咪？佢 HIBOR 咧有好鬼多喎，隔夜啦，一成嘅。記唔記得頭先咧佢嗰個要求係乜嘢嘅 HIBOR？係啦 ，one month 嘅，即係呢一個啦。one month 嘅 HIBOR 幾多啊 ？OK， 200好收啦。plus 幾多啊？1真係有約着咯。plus 過1.35我記得。即係咧，我哋先記住張數0.88853。後自己升佢哋幾多？咁咪將0.888加咁樣，加幾多？差唔多，即係個 rate 係幾多啊？2.23。我哋又再計嘅咯喎，係又 back 翻條我先啦。用邊粒數字去乘咧？係啊，因為從來 ASR 都只係借167萬俾我哋啦，咁所以我哋就自己一個 base 咯，167萬呢一個數字去乘啦，大家計出嚟。請問計咗出嚟之後嗰個數字係幾多咧？37478。係咪到啊747，37479。374幾？咁請問頭先我哋用 P 計出嚟嘅數字幾多？8先用 HIBOR 計咧，374。咁你哋揀想還邊個利息啊？嘅 HIBOR 啦。Whichever is lowest 應該係。我又咁激人講話，我想俾銀行賺多啲，我賺夠啦，係咪？唔會噶嘛，所以係邊一個低咧？喂，你發覺原來都有啲分別嘅喎，一個還8萬幾，一個還3萬幾。OK，咁除翻開每個月即係幾多錢啦？如果係用3萬嘅3120，我好平。係因為個息佢息很低。係我 day one 落價但係邊個 Whichever is lowest 係嘛？佢公眾嗰樣計錯啦，即係供樓。係。咁所以咧，嗰個邊一個低就會偏低啲啦。大家即係好清楚，一定係用低嗰個，即係對自己有單人嘅着數咗嘅。所以係3000人民㗎咋，所以咧又翻返去呢一度啦。翻返呢度啦，呢班我俾幾多錢啊？嗰個保費嘅數。
筆號我要攞出嚟嘅30萬，係咪要俾晒30萬美金咧？如果我喺銀行嗰邊有做貸款嘅話，我記得我要俾幾多錢咧66萬自己66萬。係啦，66萬我要俾出嚟嘅咯喎，我唔可以收翻嘅喎，要攞出嚟嘅咯喎，OK 擺喺度嘅咯喎。然後每一個月供幾多錢嚟㗎？3800。但係供嗰個每月會 fluctuate 嘅，因為你睇 HIBOR。冇錯啦。prime rate。冇錯啦，呢個咧就係去到下一 part 嗰度咧，佢就係因為銀行嗰個 HIBOR 咧，其實係一日咧都唔準啊嘛。OK， 嗱呢一個又要發生嘅。大部分都要一個月。嗱3號咧嘅一個月嗰個 HIBOR 係888呢個啦。咁俾大家睇下啦，估下2號，我哋睇翻尋日，應該係多啲少啲啊？而家今日啊嘛，3號今日係3號，係咯，呢個888啊嘛。估下尋日係高定低啲？你真唔知啊？俾一俾。接住。咪計5月啊，因為佢係未因為佢一個月，因為今日咧佢11點先至去量，咁我哋睇翻。我哋應該會計，因為1號係假嘅，所以佢就會褪錢。咁而褪錢咧，5月31係星期六，所以就應該褪30個月。你1月份係幾多？其實一個月。5.8，先係0.88。係啦，今日係29號啊。幾喎？我哋睇下我哋5月20號公司大字，我哋9幾喎。月日啦，多嘅，5月1號公眾假期，這不是工作天，請選擇即係要褪錢啊！都好高喎。係啊，啱啱跌嘅啫，上個月。不過我有個問題啊，如果係還息嘅時候咧，我係睇邊一日啊？係啦，咁啊先咧，就係睇每個月嘅1號。如果1號係公眾假期，佢就向前推。咁如果頭先講6月1號係公眾星期日啊嘛，向前推係星期六31號啊嘛，都係這不是工作天，所以就向前推一日就30號啦。就睇呢一日啊？係，即係6月份嘅我哋就會睇30號嘅 HIBOR 一個月。就係睇每個月嘅1號。如果嗰個月嘅1號咁啱係公眾假期，佢1號唔知啦，咁佢就會褪翻去係啦，低翻之前嗰一日係4月30號。4月先做啦，6月份。4月30號咧，我睇啲數字都話3月頭。係咪如此類推啊？如果係嗰日日假，就分開查口。係啦，不停咧。咁所以而家都仲係睇緊。如果你今個月做嘅咧，就係睇5月30號。仲幾好啊！仲大喎。係啊。不過佢會喺後嘅，即係你即係 initial 啲講唔低咯。冇錯啦，所以咧嗱 HIBOR 咧就相對冇咁穩定，咁 P 咧即係穩定啲啦，係咪？咁我哋頭先計 P 穩定咗嘅時候，其實我有個 cap 就係講緊係0.6。P 減0.65啊嘛，頭先計出嚟咪8萬幾蚊咯，8萬幾蚊一年咁大咁樣啊，8萬幾蚊一年啊嘛，嗰個 P 係啦，咁即係一個月大概7,000蚊度。算係50。咁係咪應該去？如果同個客講，係咪應該係 in between 3000幾蚊同6000幾蚊嘅 difference？如果佢我哋 assume prime rate 即係浮動都唔緊要。係啊，咁所以個 prime 即係佢要預個供款就係會升呢個 range。咁啊，大家識計到 OK。咁啊，除咗計呢個之外咧，仲有少少嘢嘅，因為銀行咧有好多人才匯款嘅收費，每股市攤開晒坦蕩蕩啊嘛。佢咧有啲收費要俾嘅，包括咧手續費。所有啲銀行計嗰啲咧，都係銀行借幾多錢俾你，佢就按嗰個錢嚟計算。佢嗰個成張保單嘅 total 嘅咧，所以好驚人嘅。係啦，即係佢借160幾萬俾你咧，佢就所有都係計160幾萬。咁手續費啦，定要驗啦，
160幾萬乘翻0.25，呢個都係恆常嘅一年嚟嘅。跟住復檢費啦，review 都要俾錢啊，真係。OK， 我哋保單 review 唔使錢，咁啊 review 都要俾錢嘅。咁呢啲名目係要收錢嘅，呢叫 review 嘅費。每年要俾嘅，即係話，即係要收錢。係啦，收錢啦，簡單。即係佢唔會提到任何嘅 service，其實佢係要收你錢。佢借錢俾你已經係 service 嚟㗎啦。我 get 啦。仲係 service。所以佢係地咁即係第一年要俾2.5加2.5嘅話，係嘛？第一年使唔使俾年度複核？手續費㗎嘛。唔係第一年使唔使要俾啊？因為第一年你要做嗰陣時，你已經俾手續費啦嘛。唔確定，呢個我唔知。OK，係啦，因為我上一期嘅時候唔見有呢個數字，係5月15號先開咗呢一個零，所以係有啲單證明。借錢有同事睇到啦，咁借錢佢唔係係人都借嘅喎，佢係借俾啲優質嘅客戶出嚟，係啦。點樣為之優質咧？你有錢咪有質咯，即係話你有一個好固定嘅入息，係啦，有固定入息有佢 prove 到咧，你係打工有個好固定嘅入息嗰個帳單嘅時候咧，咪有錢俾你咯。又或者喂，你本身有一大嚿嘅 cash 喺度嘅，即係我有幾百萬、幾千萬擺咗喺度嘅，佢咪優質客戶咯，佢咪會借錢俾你咯。同埋仲要睇多一樣嘢嘅，就係睇嗰個人咧有冇信用啊？點樣睇一個人有冇信用咧？有得 check 㗎嘛 ，check 佢哋。係啊，點 check 咧？唔係靠口碑有個機構可以 check。係冇錯，有個機構都知佢叫什麼咧？咁咧就聲大聲啲。嗱 ，TU 係咩嚟㗎？環聯信貸。係環聯。係啦，環聯信貸咧，原來呢個機構咧係幫大家起晒底。總之咧。你喺任何一間銀行裏邊有一個 credit card 都好啦 ，OK， 佢就已經係將你嗰啲銀行就會將你嗰啲嘢咧擺晒喺中央呢一個 TU 呢一個，佢就會 check 下呢個人究竟有冇口齒咧，你應承到還錢會唔會遲還咧，會還唔足咧 ，OK， 如果你有經常還唔足啦，經常又還 min pay 啦，跟住成嗰日唔記得咗嗰啲銀行咪手續費嘅，有時嗰啲 credit card 咧咪有年度手續費嘅，又唔記得咗還啦。佢就會咧喺個 record 裏邊咧就抄評你，咁抄評你嘅時候咧，有機會銀行咧就因為呢啲原因咧，佢就唔借錢俾你啦，哪怕你有好多錢，所以佢要睇埋咧嗰個人有冇有幾樣嘢要睇，第一要睇資產啦，第二現金流啦，第二就信用卡，所以喺銀行分成呢一樣嘢嘅時候，佢會審批呢一個。咁另外遲還息都要俾喎，好誇張啊 ！P 加6啊，千祈咧記住個客一定要擺錢落去喺個銀行嗰度。通常還息咧，佢唔係逐個月咁樣自己 bank 落去嘅，通常喺個戶口度你擺定個錢，如果佢扣㗎，即係好似我哋都冇咁樣樣，你擺一嚿錢喺度，如果佢扣㗎，呢個係個嘅事情。咁大家明白咗之後咧，天星就有呢個做法啦。咁其餘嗰啲銀行啊、巴拉巴拉嗰啲咧，就可以自己去計算下佢啲乜嘢係最合適個客人。因為有時除咗咧睇嗰個，即係當然 interest rate 係一個最大嘅原因，越低就梗係越好啦，係咪？你可以俾到客人一個最好嘅即係嗰個利益回報啦。咁但係原來除咗睇利息之外咧，你仲要睇埋佢個借貸金額有幾多。譬如有啲銀行佢借9成半嘅，佢願意借9成半借多啲嘅。即係我 day one 我就唔使俾66萬幾呢個數字嘅咯，即係銀行借多啲，銀行借140萬，少咗㗎啦。銀行借180萬，呢度再少啲啦，係咪？咁有啲客人佢可能係因為呢一樣嘢咧，佢願意去俾多少少個利息，交唔掂。所以我哋要做嘅時候，我哋幫佢行理解。呢堆嘢咧成日都要 update 嘅，大家如果真係要做要幫你睇住嗰個，咁大家識計，咁識計咗之後咧，咁睇睇嗰個回報係點先，即係搞咁大壇嘢，究竟有啲咩？係啦，直而家做咧，都有冇啲咩嘅得益咧 ？OK，咁其實大家頭先去計算翻啦，如果我60萬啊嘛，所以66萬6千啦，呢個係我首期嚟嘅，我當
個 high 部，頭先大家計 high 部嗰個 risk 幾錢啊？五十六，37479幾？首期呢個點都要俾㗎啦，不過真係要做嘅投資點都要俾啦。當手續費先唔計先。但我假設啫，假設呢個利息不變，假設我就當呢張保費用先，我就還手期。一年係嘛？定10年，OK，乘翻10年，即係翻10年嘅錢。嗱，呢個就係我10年間咧，我所俾嘅成本，當然有時間差啦，係咪？因為呢個飛翻我成本啊嘛，呢個就係我每一年啊嘛，咁你有時間值啊嘛，即係我哋要計下，你越還錢還得越後，對於個客人係有個着數噶嘛，係咪？所以我哋要計埋時間值，但我哋撇除曬所有呢樣嘢先，你淨係睇翻佢嘅數字，37萬幾就係我10年間可以俾嘅利息，呢個就係我成本啦。到10年之後，我要上一格啦。請問呢張保單有幾多錢？45萬。係啦，45萬美金喎，45萬美金即係咁係幾多錢啊？即係我退保周大福呢張單351萬。351萬，即係10年之後啦。350幾萬就係我喺上一格嘅保單價錢。請問呢個係咪全部落我？要還幾時？借咗160之後再還。先係再假設下，我10代有幾多？我還翻銀行。到時係幾多錢先？你計計。將上一單咧減去銀行嗰個貸款，即係幾多錢啊？180幾萬都唔夠嗰度，一個就係幾多錢啊？咁咪咁計嘅。我45減30，你係淨利潤啦。跟住就減翻你所嘅手續費啊，咩費利息啊。咁我就減就80幾萬。OK， 好，另一個計算題。咁即係話咧，300幾萬係我上一單咧嚟嘅，減翻係銀行嘅貸款咧，即係我淨係嗰我都180啦。OK，180萬當中咧就係我收翻嚟嘅一個嘅嗰個 value 啦。但180萬咧唔係全部係一個表明，因為我有60幾萬我手期㗎嘛，再加10年我俾咗個利息㗎嘛，再相減翻之後，剩低嗰個錢就係。呢個即係大概70幾萬。咁所以咧，通常咧，我哋去即係做一個編寫人嘅算成咧，我哋好多時就係呢嚿錢咧係攞出嚟，你做咧，你預咗呢嚿嘢你擺10年㗎，即係嗰60幾萬我係你上一下咧，係咪然後中間供一啲嘅利息，每一年其實係每一個月，跟住去到10年之後咧，我就會帶嚟我收翻晒咧150幾萬。所以咧，呢一個利潤咧係如果以 high 嗰個計算嘅話咧，咁確實個利潤度咧
係真係俾我 day one 我要擺晒30萬美金，即係200幾萬，然後去到10年後攞翻350萬走，呢一個嘅靈活度咧係會多嘅。因為我係只係俾咗其中一個百分比，一個神比，然後我就每個月我就會飛咗其他錢出嚟咧。所以咧做股份投資咧，千祈唔好搞掂咗個 concept 咧。個 concept 應該係咧，我原本對呢張閃耀係好有興趣㗎啦。我本身已經有30萬美金 ready 喺度㗎啦，我係會買嘅。我係有30萬喺度，我可以等嘅。然後10年之後，我攞翻40萬。只不過我願意用利息去換翻我，即係 release 翻嗰啲嘅資金嘅流動性，我就可以 release 翻啲資金流動性咧，就做其他嘅投資，而唔係咧我掹緊，我只係得666100蚊，我就走去做呢件事。我行唔到街，係原本我已經有好充裕嘅資金，只係我唔想呼氣。即係等同於好似人哋買樓，我能夠呼氣㗎，不過我唔呼氣啫嘛。OK， 我就 release 咗嚿錢出嚟去做其他嘅投資。concept 應該你調翻轉咧係講唔通，調翻轉嘅話咧個客係，我仲要我借錢仲要俾利息 ，OK 先得嗰個樣。所以個 concept 係要調一調嘅思維。咁呢一樣嘢我哋成日都會喺即係當其時我哋都研究咗一輪咧，點樣去做股份投資咧。其實呢個 concept 係都幾負面思維，就係我唔想將同一個錢集喺晒同一個地方度，然後我 release 翻嚿錢出嚟，我再，因為我 release 咗150幾萬㗎嘛，銀行借咗150幾萬，我去做拍息基金好，我去做其他股票投資好，我買個車位都好，我都有現金流。嗰個 concept 係咁樣嚟去做咧，呢一種嘅思維套路咧，達成呢個嘢。好，今日大致上大家都要消化一陣先，就個計算方式咧就同大家去分享咗啦。即係咧有幾個位咧要去特別留意嘅，包括保單嘅低溫乜嘢啊？跟住銀行嘅乜嘢咧？Prime rate 同埋嗰個 Prime rate 啦，就係直接影響緊每一期還嘅幾多利息啦。OK， 跟住銀行借錢嘅比例啦，係啦，銀行如果借1倍俾你咧，你都未必值得做㗎啦，因為我個首期我都會俾咁少㗎啦，我要俾多啲。咁銀行借嘅比例咧，都有一個分別。同埋佢一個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將保單嘅增值咧，銀行會瓜分。將保單增值咗幾多係完全100% 屬於銀行只會收翻佢應得嗰份嘅利息咁嘅啫。有呢個 guarantee 嘅抵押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啲優勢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喺即係呢一 part 嘅時候啦，我覺得先搞清楚點樣計算先。咁計算都太過清晰咧，就後面嗰度大家花啲時間。有下一 part 會講即係頭先你講嗰啲點樣去 sell 呢樣嘢啦，同埋點樣識去 introduce 嘢俾嗰啲適合嘅客戶。可以，但首要一定要大家好清晰呢一個計數啲方式。問題係我唔供10年，可唔可以將單供20年借問啊？借我供咗10年，問銀行借10年，我再揾張單再按得唔得？暫時做唔到。我第一次就一定要。一係做10年，一係做15年，做20年。應該咁講，銀行咧佢係每1年 renew 俾你嘅，嗱，即係佢天星嗰度就寫住10年啦。但我相信10年之後，張單又抵押緊，係咪？咁冇咩病痛冇咩事況嘅時候，我相信會繼續會借錢嘅。咁同埋咧個抵押係屬於乜嘢咧？因為銀行睇咧，佢唔係睇呢粒數字，佢增長咗，佢因為你張單增值咗咯喎，好
啦，我就再寫多90俾你啦。因為你增長，即係譬如好似咧，我哋買樓咧，以往嗰段時間，房價升到由500萬升到800萬，你可以因應係啦，你嗰個增長咧個樓市增長咗嘅時候，你再問銀行借錢啊嘛。因為銀行借錢係咩啊？兩樣嘢睇，第一個係信貸，第二你個抵押品有冇價值。樓市當其時好蓬勃嘅時候，抵押品好有價值咧，咪係咁啫咯。咁但係呢一張單咧，睇啲咩咧？係睇 NFT 咩？咁我想講，我未試過做，去到即係股東都未有成單，因為呢個由24萬美金去到呢個增長咗嘛，可唔可以按住呢一個嚟到去作增長咧？唔知可唔可以？但係唔會按呢一個數字去做。咁就大家思考下啦。記住 proposal 勁閃耀，冇其他，在心得唔得？係啦，因為 guarantee period 極低冇喎，你哋做唔到嘅，你都閃耀呢啲 one pay 先至得嘅。呢個 Elas 單都唔得，投資單都唔得，因為唔會有 guarantee。所以我哋保單其實係因為我哋公司嘅呢個保單啦，同埋我哋公司嘅評級嗰個，因為睇唔單止就係睇，喂，你周大福話你 guarantee 啫，我點知你係咪真係驚？咁你有好多評級啊，譬如係評級啦，啲國際性嘅評級，去評呢一間公司嗰個財政係咪 OK？我哋所以人資要借錢嘅，所以我哋做保人資其實公司係有一定嘅實力。呢個係銀行之間嘅一個 risk management， 可能對於香港居民覺得容易掌握啲嘢，對個銀行個評級，即係覺得我淨係做呢一批嘅客戶啫，我唔做呢個嘅，咁係嗰間銀行自己嘅。大家希望聽下啲初步嘅認知啦，咁咧係嘅時代4在一考，睇下點樣去做一啲 presentation 啊，同埋點。睇下真係做㗎嘛，真係蹲咗一大時間，你估即係唔係咁容易去，即係即係唔係睇啲話，即係唔係話隨便啦，你質疑呢個係第一數，即係投入計成咗好多嘢，同埋單咧，單個客戶即係譬如我哋嗰陣時，我